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翠花。今次呢條片呢係簡單咁講下，我成日都喺度講話 CTC 大話究竟係咩嚟嘅呢？乜嘢係 CTC 呢？其實 CTC 呢就係我嘅成套我用嚟做直播，俾人哋睇我係點樣做交易嘅一啲準則嘅成套心法。咁係有啲咩呢？就係包括我嘅畫線同埋 TradingView 上邊我自己用開嘅一啲已經改咗參數，已經係手炒咗無數次，係已經係有一套可以重複嘅方法嘅一套系統。咁呢套系統呢，就我自己覺得好用啦，咁又係我自己調配出嚟啦。咁到時我係會直接開通俾你，咁你自己去調校參數啊，唔使去要睇下有冇信心啊，個咩做單嗰啲唔需要噶啦。跟住另外就係教你哋畫線，畫線呢就係呢一紮線，咁你會見到好多噶嘛。但係其實我唔係亂咁畫出嚟噶嘛，全部係有個邏輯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到時係會教識咗你畫埋線。咁其實同埋呢。系統其實你哋都知道係咩嚟㗎啦，都係指標嚟嘅啫嘛，係即時嘅一啲統計計算。咁其實佢係取代唔到畫線嘅，所以其實畫線係個權重係重要過系統嘅。系統只不過係輔助，令到我哋嗰個落單嗰個準則同埋個機率係會更加多，令到我哋更加有信心咁落單咁解嘅啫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啲大位線就好似呢啲啊，呢啲線呢，全部會教晒你點樣畫到出嚟嘅。因為出邊以往嗰啲線啦，都會係咩3點連一線噶嘛，就會比較空泛啲啊，即係會係每一個人邊個位置係3個點呢，每一個人呢都會畫出嚟唔同噶。咁但係我嘅畫線法係完全唔係嗰種3點連一線嘅方法嚟嘅。咁有興趣想學呢，就可以睇下我 Patreon 啦。咁我 Patreon 亦都更新咗啦，我發覺我之前嗰個簡介呢，其實個報價就唔係咁好，咁我而家就更改翻呢，係俾咗一個大錢之後呢，其實係會學到我頭先我所講嘅呢啲畫線啦，係啦，一定會教到你識嘅。另外呢，係包埋個系統噶啦，係1年嘅。跟住咧，你俾咗呢個錢之後呢，就要喺我個 Patreon 嗰度呢，再報一個888，我私人會上架俾你嘅一個會籍。咁你報咗呢，先至會睇到我嘅線上嘅一啲教材，同埋解鎖晒我所有 Patreon 上面以往嘅所有 Zoom Live 嘅錄影。咁就等你得閒嘅時候呢，先至得閒走去睇啊、重溫啊。即係平時你翻工忙啊，我放咗工我先至有時間去集中精力咁去學我呢套嘢嘅。咁啊隨時隨地就可以學啦。咁同埋嗰888呢，其實最主要除咗係解鎖所有嘅文章同埋一啲教材之外呢，係俾你哋可以跟我 Zoom Live，咁係逢星期1、3、5晚上嘅實戰班，每一晚就會有個實戰，即係譬如我今晚同你哋做 NVIDIA 期權，又或者我今晚同你哋做黃金嘅 CFD， 咁到時都係會係好貼士咁，同埋係可以對答咯，私人班嚟嘅。咁嗰個就888，你喺呢度見唔到我，到時我上完架俾你呢，我就會下翻架嘅，基本上。咁個簡介就係咁多啦。2人同行有7折㗎，咁截止日期呢，去到下年1月7號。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快啲揾你個 friend 過嚟一齊報啦。咁如果你話，我突然之間我都唔知邊度揾人喎，咁你都可以報1人嘅，1人都有個8折嘅優惠啦，都係同樣係1月7號就截止啦。咁一報咗可以得到我成套直播嘅交易方法。咁其實真係貨短炒係十分之好用嘅。咁有興趣就快啲 PM 我啦。我哋直播見，拜拜。